Hi， 大家好，我係 Gym Beginner 嘅 Ben， 今日咧會同 Andy 教練咧教大家點樣去做呢個 T-bar row。T-bar row 係一個訓練背闊肌為主嘅動作，要用到嘅器具咧有 barbell 以及 landmine。而呢個動作嘅優點就係你可以用較大嘅重量去進行水平拉，同時咧亦都比 barbell bent over row 呢個動作咧穩定一啲。咁 T-bar row 嘅缺點就係咧動作嘅 range of motion 較細啦，對於身體後方肌肉，亦即係 posterior chain 較緊，以及咧脊椎控制較差嘅朋友咧，係一個頗難嘅動作嚟嘅。無論你想訓練肌肥大，定話係提升力量 ，T-bar row 都適合作為一個主力嘅訓練動作。好啦，而家咧先講下呢個動作嘅 set up。首先你要鎖緊腰背啦，然之後拎起個重量，慢慢去微調你哋嘅站距。咁呢點咧可能需要經驗先可以揾到合適嘅距離。然後就好似做 Romanian deadlift 一樣，慢慢做到 hip hinge， 令到大腿後方肌肉啦，以及臀部承受到 T-bar 嘅重量。喺進行動作嘅時候咧，首先要感受一下背闊肌係有拉扯感啦。然後咧，核心肌群發力，同時穩定你嘅肩胛骨。利用背闊肌將我哋嘅手踭向後向上咁吊起。注意一下 mind muscle connection， 感受咧背闊肌係發緊力嘅。喺頂峰收縮時咧，盡量感受你嘅背闊肌係收緊，然後受控咁慢慢放低個重量，作為離心收縮嘅訓練。整個過程盡量保持身體穩定，唔好做多餘嘅擺動。新手喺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呢，通常都有以下嘅常犯錯誤。首先就係脊椎呢冇保持中立，令到下腰承受過大嘅壓力，會有唔舒服嘅感覺。其次呢，好可能係 hip hinge 幅度不足啊，變成一個上斜方肌發力嘅聳肩動作。第三，手臂呢太過用力啦，相對喺背闊肌嘅刺激呢就唔足夠啦。如果你覺得呢段片係幫到你嘅話呢，請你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時撳埋隔離鐘仔個 logo。咁我都想大家可以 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呢段片，你嘅支持係我哋用心製作嘅原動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